非繁忙時間去，所以就未試過搭台咯。因為凡親食飯時間，我一定唔係食緊飯噶嘛。我攞就係費事同人逼咯，因為直播如果要搭台又爭咁啲噶嘛，好難搞啊！睇戲都任劃位啊！以身相許邊個啊？嗰個唔關事嘅嗰陣時，唔關事嘅。去酒樓少去啲，比較少去酒樓。點心鋪其實好多都 OK 嘅，反正佢都係來貨嘅啫嘛。反正佢都係一係統一個工場整啲嘢都差唔多，一係就來貨，即係嗰啲質素都係差唔多啦。價錢亦都差唔多，除咗添好運特別貴啦，咁啊冇計啊。係有單，今年咧咪話有套 He-Man 嘅，究竟呢套又係一套爛片定係會好睇咧？同埋佢好奇怪嘅，其實呢套嘢。咁嗰個主角 He-Man 咧，佢變身嗰陣時係嗌咩？請骷髏頭堡賜我力量啊嘛！咁我橫睇掂睇，嗰個骷髏頭堡都係應該係 He-Man 嗰個敵人啊，骷髏魔住噶啦，住喺嗰度噶啦，有佢個樣喺嗰度噶嘛。有乜理由係會俾啲力量啊 He-Man 嘅？好奇怪嘅。同埋佢係懶係代表正義啊嘛。咁嗰個骷髏頭堡斷估都係壞人住噶啦，斷估都係壞人住噶啦。我成日覺得好無厘頭。係咪唔食生嘢都食嘅？壽司有食，魚生飯都有食。不過我就唔食壽司郎咯。同埋普遍都係貴啊。有得揀，我揀啲平啲嘅嘢食咯。有時間唔中先食下啦。有開台有食過魚生飯嘅，都最近都
可唔可以俾我見下貓啊？可唔可以俾我睇到任何一隻貓？啊！呢度最後機會啊！冇嘅係。係冇嘅，可以返歸啦，差唔多。